八旬陳伯伯獨居港島屋邨多年，老伴走得早，仔女全部移民外地定居，一年到頭都唔返香港。旁人個個勸佢搬去安老院靜養，佢死都唔肯，寧願一個人住，都唔要封閉式院舍生活。之後佢認出一條兩全其美出路，牽頭揾齊屋邨裏面廚藝好、識醫護、有私家車、識揸車嘅一班老友記，夾手夾腳組咗個鄰里互助小隊，訂立公道公時互助規矩，大家抱團雙手，就近互相照應。平日一齊搭伙開飯，代辦街市買菜，跑腿交水電雜費，陪診去公立醫院覆診。一旦屋企突發跌倒、心口痛、居家意外，全隊即刻聯動，極速上門支援，唔使靠遠方仔女，唔使俾天價康養服務費，街坊鄰里互相兜底守望，日日老有所伴，有時有人幫手，晚年過得體面自在、安穩又有底氣。歡迎嚟到講天講地講半生。陳伯伯，我而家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望住坐我對面沙發，先30零歲，但係眼圈黑到發紫，滿面憔悴嘅林小姐，我瞬間就睇到17年前嘅自己，一樣彷徨無助，一樣對往後日子充滿恐懼。佢係我呢棟私樓新搬嚟嘅鄰居，後生仔好捱得，好努力，但係獨自留守香港照顧獨居阿媽，早已心力交瘁，撐到就快頂唔住。我阿媽一個人留喺屋企，我返工成日心驚膽戰，坐唔定，企唔穩，想請外傭貼身看護，靠譜嘅人工貴到離譜，平嘅又唔放心人品，想接埋阿媽一齊同住。我哋而家蝸居面積細，逼夾到不得了，阿媽住得都委屈難受。林小姐講下講下就鼻酸眼紅，帶住哽咽話：我觀察咗你好耐，陳伯伯，你一個人獨居咁多年，點解日子可以過得咁體面、咁舒心？我淡淡笑咗下，順住佢目光環視全屋。客廳窗明幾淨，一塵不染，係相熟鐘點阿姐今日上午上門專門打掃收拾妥當。餐桌上溫住熱辣辣嘅家常晚飯，隔籬村芳姐親手整嘅4菜1湯，分數均衡，清淡養生，完全貼合老人家牙口同慢病忌口。書台上整齊擺聽日去東區醫院康復覆診嘅預約紙、專科掛號碼、全套病歷資料，全部都係社區熱心義工吳老師提前幫我線上預約、核對打印，整理得妥妥當當。眼前一切井井有條，獨居日子自在舒服，體面安穩，半句都唔誇張。我斟咗杯暖粒粒嘅白開水，輕輕推去林小姐面前，語氣平和安撫：你唔使急，亦都唔使慌。我呢份獨居自在、晚年體面，從來都唔係我一個人本事。呢件事講起身有段古，要由17年前我老伴啱啱走嗰陣講起。嗰年我63歲，同而家嘅你一模一樣，滿心茫然無助，以為自己片天即刻塌落嚟。今日我哋一齊走入香港獨居伯伯陳守禮嘅真實人生故事。呢個故事冇轟轟烈烈橋段，冇天降橫財好運，淨係藏住一套實實在在、安穩兜底晚年嘅養老智慧。當我哋慢慢變老，獨居變成避無可避嘅現實，唔靠仔女，唔入安老院，香港基層老友究竟點樣安穩度日，守住晚年尊嚴同從容？陳伯伯親身走過嘅路，或許就係我哋一眾街坊苦苦尋覓嘅標準答案。以下係陳守禮伯伯第一人稱真情自述：我叫陳守禮，今年80歲。如果時光撥返17年前，你絕對估唔到我今日可以過得咁安穩舒心、自在體面。63歲嗰年，我人生直接被劈成兩半，前半生40幾年，日日同老伴秀蘭相依為命，並肩過日子。屋企唔算大富大貴，但3餐有熱湯，有時有雙糧，晚晚有燈火等候，日子平淡但踏實，心裏永遠有落腳安穩位。後半生由秀蘭葬禮完結嗰一刻開始，徹底改寫。我企喺靈堂門口，睇住親友逐個上前拍我膊頭安慰，次次都講節哀順變，保重身體，我只可以麻木點頭回應。嗰陣心裏淨係得一個問號：保重？孤身一個人，往後咁長日子，我究竟點樣好好保重自己？個仔建宏早就移民外地做嘢，接到消息先急急趕返香港辦妥身後事，
冇幾日又要匆匆飛返去返工。臨走前一晚，佢坐喺我身邊，眉頭緊鎖，滿面憂心。阿爸，你一個人留喺香港獨居，我1000-10000個唔放心。我問勻晒身邊朋友，對比晒全港口碑，而家好多私家高端安老院舍，環境清靜，配套齊全，24小時專人看護，醫療接駁又方便。你認真考慮下，搬入去靜養養老好唔好？我當場當堂愣住。安老院舍，我先63歲，身體硬朗，行得走得，起居飲食完全自理，點解無端端要入院舍，俾人管住起居？我即時搖頭，語氣堅決，唔容商量。我唔去，我絕對唔入安老院。建宏無奈長嘆一聲，咁唔係搬院舍，我長期幫你請個貼身鐘點工，日日上門照料，抑或我每個月多轉生活費俾你，你中意食咩用咩直接買，唔好委屈自己，唔好慳住捱苦。我乜都唔使，我直接打斷佢說話。我手腳利索，自理能力十足，完全照顧到自己，唔使你千里迢迢費心。口上講得硬正逞強，但係送完個仔去機場，關埋屋企大門一刻，鋪天蓋地嘅空虛、孤獨同恐慌，即刻好似冰冷海水一樣，將我從頭到腳淹沒。以前日日歡聲笑語、煙火氣十足嘅屋企，剎那間靜得嚇人，淨係淨雪櫃低頻嗡嗡聲回蕩耳邊。我行入廚房，想學老伴生前咁煲碗熱粥，要麼水多粥但冇味道，要麼唔記得開火白忙一場，折騰大半日，最後只能夠泡碗即食麵草草填肚。夜晚唔敢關燈瞓覺，總係彷彿覺得秀蘭仲喺屋企某個角落，好似一關燈，佢就會徹底消失唔見。客廳燈泡燒咗，我踩住高腳梯勉強去換，突然頭暈眼花，差點直摔落地。嗰一刻我先真切感受到咩叫力不從心，晚景無力。日子一日日捱過去，我生活徹底亂晒龍。換洗衣物堆滿洗衣籃懶得洗，新鮮餸菜買返來放到發霉變質都唔願落廚，日日對住冷冰冰電視發呆，渾渾噩噩度日。我開始怕聽電話鈴聲，最怕就係個仔打視頻語音返來，佢每一句貼心問候阿爸，你近排點啊？食得好唔好？瞓得安穩唔安穩？都係無聲提醒我，你過得一塌糊塗，你一個人根本撐唔起獨居日子。佢越係遠程牽掛關心，我心裏越係煩躁壓抑。我明知佢一片孝心，但呢份隔住千里摸唔到睇唔到嘅關懷，對當時嘅我嚟講，唔係安慰，而係沉甸甸嘅心理負擔。後來有一次，我唔小心食壞嘢，上吐下瀉，渾身發軟，差啲直接暈倒喺屋企。萬幸最後緩返過來，冇出大事意外。建宏得知之後，直接下最後通牒，唔再同我商量。佢連夜訂好返港機票，專程飛返嚟話我知，已經敲定咗新界一所全港頂級高端安老院舍，環境清幽，綠化充足，醫護全天候駐場，每月幾萬蚊康養費用，全部由佢一手承擔。佢語氣懇切又強硬，阿爸，今次你一定要聽我絕對唔可以再俾你一個人獨居冒險，出半點意外我都承受唔起。我拗不過滿心擔憂嘅仔，只可以勉強點頭，同佢一齊實地去睇院舍。嗰間院舍的確同佢講嘅一模一樣，與其話係安老院，不如話係輕奢康養度假村。獨棟康養樓宇整齊排布，周邊綠樹成蔭，空氣清新，環境安靜舒服。接待我哋嘅客戶經理衣着整齊，笑容得體，全程貼身引路，逐一帶我哋睇單人康養房、營養膳食餐廳、多功能康樂活動室，就近駐場醫療站。房間寬敞光亮，獨立洗手間、觀景露台一應俱全，推窗就見滿山青綠。餐廳餐單日日輪換，軟硬餐、慢病式配餐樣樣齊全，質素堪比星級食肆。康樂室棋牌、書畫、手工、健身器材應有盡有。好多同齡老友跟住護理師慢慢做操、悠閒傾偈，表面睇落平和安穩，肉眼睇落完美無瑕，冇得挑剔。建宏企喺旁邊不停游說，阿爸，你睇呢度幾好，24小時有人看守陪護，一日3餐準時送到門口，日常體檢，小病小痛即時有醫護處理。我唔喺香港身邊都可以徹底安心，
唔使日日夜夜掛心擔憂。但我越睇，心裏越發涼。空氣裏面除咗花草香味，仲飄住一陣揮之不去嘅消毒水味，清冷又疏離。我望入院裏面嘅老友，個個衣食無憂，有人照料，但係大多面色平淡，眼神麻木，冇煙火氣，冇精氣神。有人貼身服侍，起居無憂，卻好似溫室圈養嘅花草，安穩係安穩，但係冇自由，冇自主。客戶經理仲專門拎出標準化作息表講解，早上7點準時起身，8點集體食早餐，9點全員健康晨練，10點固定自由活動，12點準時午飯，下晝2點強制午休，4點統一派下午茶點心，日日作息卡點運行，全程統一安排，好似一部設定好程序嘅機器，半分自主空間都冇。我即時心口一悶，透唔到氣，隨口問客戶經理：我如果夜晚想晏啲瞓，朝早唔想食流質稀飯，想落村口食碗熱辣辣雲吞麵，可唔可以自己自由出門？客戶經理笑容依舊標準得體，眼底卻閃過一絲為難。陳先生，我哋統一提倡規律作息，貼合長者康養需要，有利身體健康。至於外出，為咗各位安全着想，原則上唔俾單獨外出，必須提前書面報備，仲要有直系親屬全程陪同先可以放行。我一瞬間徹底醒覺，呢度睇落體面舒服，始終都唔係屋企，呢係用錢堆砌、用孝心包裝嘅華麗牢籠，舒服但係唔自由，安穩但係冇底氣。我拉建宏去側邊僻靜位，語氣鄭重，一字一句講：仔，我多謝你一片孝心，知你全部都係為我好，但我死都唔入呢度。我身體硬朗，仲未到要俾人圈住照料嘅地步，唔想早早定點食飯、定點瞓覺，等人侍候。我想要嘅，從來都唔係全方位俾人服侍，而係守住自己屋企，掌控自己生活，自由自在過好每一日。建宏完全理解唔到我任法，只覺得我固執，唔識體諒，辜負佢心意。我哋為此大吵一架，互不相讓。佢點都忍唔通，點解我寧願獨居捱苦，都唔肯接受佢安排嘅安穩退路。最後佢又氣又急，低低講咗句：你遲早會為今日嘅固執後悔。講完就改簽機票，提前飛返外地。嗰次爭吵之後，我哋父子關係跌至冰點，好耐都冇好好聯絡。但奇怪嘅係，拒絕咗呢條人人眼中最穩妥嘅養老路之後，我反而冇得退縮，多咗一股咬牙撐落去嘅韌勁。我同自己講：陳守禮，係你自己要守住獨居生活，唔靠仔女，就一定要做出成績，唔好俾人睇笑話，你一定可以安穩守住自己晚年。我逼自己振作，走出低谷，徹底大掃除全屋，將老伴秀蘭嘅貼身遺物小心收好裝箱，貼上標籤擺上閣樓，留住念想，放下執念。日日準時落街市買新鮮餸，對照食譜一步步學煮飯。表面生活回歸正軌，3餐安穩，作息規律，但我心裏清楚，獨居恐懼從來未散。我怕突然重病冇人知，怕跌倒喺屋企冇力起身，怕突發意外幾日冇人發現，冇人相救。呢份對晚年失控嘅恐懼，日日壓喺心頭。後來我開始留心觀察屋村入面同我一樣獨居、空巢、冇人貼身照應嘅老友記，睇盡基層獨居長輩嘅真實百態。樓下芳姐70幾歲，以前係老牌酒樓大廚，一手家常餸，養生營養餐廚藝一絕，村內無人不曉。但佢偏偏唔識用電，唔識智能家電，水電壞咗唔知揾邊個整，唔識手機線上掛號，唔識交水電煤雜費，望住屏幕就發愁。仔女全部外地返工，一年返唔到2次，食完佢煮嘅飯就走，從來冇人留低幫佢處理瑣碎急事。對門老強差唔多80歲，以前係專職的士司機，揸車幾10年，技術穩到不得了，身體依舊硬朗，手腳靈活。就因為早年一次輕微倒車剮腎，個女直接收咗佢車牌，死活唔俾佢再揸車，再出門走遠。自此之後，老強日日無所事事，坐喺村口路邊望住車流嘆氣，越嚟越消沉，一日比一日冇精神。隔座村桂兒退休之前係公立醫院資深護士，醫護經驗紮實過硬。
但退休獨居之後，一身本事冇處用。佢自身有高血壓、糖尿病，要定期去醫院覆診拿藥，仔女永遠忙到冇空陪同，次次都係佢一個人坐醫院長廊等號，背影孤單無助，比病人仲要淒涼。我靜靜望住幾位老友，心底突然生出一個清晰念頭：芳姐識煮飯唔識搞手機雜務，老強識揸車冇處發揮，桂兒識醫護冇人幫手。人人都有短板難處，人人又都有拿手本事可以幫人。既然係咁，點解唔將大家長處短板對接，抱團互助，就近雙手？呢個念頭好似一粒暖火種喺我心底慢慢燎原。真正轉機喺一個平平無奇嘅下午，我落去屋村社區活動室散心，見到公告板貼滿五顏六色便民紙條。張婆婆屋企漏水，急水工上門，有償求助街坊陳伯聽日去醫院覆診，求順路車載一程長者棋牌局3缺1，誠邀老友入局。呢啲煙火氣十足嘅求助留言，瞬間點醒我。臨時求助不如固定統籌，不如整一套穩定長效嘅鄰里互助機制。我做咗幾十年工程統籌，最識整理雜亂需求，落地可行方案。呢件事我絕對搞得掂。當晚我一夜未眠，翻出舊圖紙、紙筆，喺書桌前面認認真真設計一套專屬長者嘅養老互助方案。我將呢個暖心計劃命名為樂鄰互助社。樂代表鄰里相伴，晚年喜樂；鄰代表就近抱團，街坊相守，安穩養老。唔靠金錢交易，唔靠人情虧欠，淨係靠兩樣嘢：空閒時間，各自專長技能。我專門設計咗公平透明嘅時間幣機制，付出幾多時長幫扶，就存入幾多時間幣。1小時幫街坊煮飯、打理膳食，存1枚時間幣。日後需要人開車送丸、跑腿買餸，直接支取抵扣，唔使俾錢，唔使人情債。仲按難度、體力、風險分層加權，醫護問診、慢病監測，1小時兌3枚；普通陪聊代收快遞，1小時兌1枚，公開透明，人人服氣。同時配齊實名制入社、技能認證、雙向評分、突發應急全套預案，出事即刻全員聯動上門，守住安全底線。天光嗰陣，10幾張流程圖、20幾頁細則全部寫妥。我身心攰，但滿心振奮。呢套方案落地，就係我同一眾老友嘅晚年靠山。再好方案都要有人牽頭，我第一個就去揾樓下芳姐。我帶齊方案上門，剛好見到佢對着手機繳費頁面手足無措。我二話不說，幾分鐘幫佢搞掂全部手續。芳姐要俾錢答謝，我即刻擺手，唔使俾錢，今日我幫你，日後你煮餐家常飯幫返我，工時互抵，互不虧欠，一齊搞互助社養老，好唔好？芳姐戴好老花鏡，逐字睇完方案，沉默半晌先開口：我一世煮飯俾仔女食，個個都話食膩咗，從來冇人看中我呢門手藝，淨係當我免費老媽子。我即時誠懇回應：入咗互助社，你就係我哋全員廚藝顧問、膳食總監，人人都珍惜你煮嘅每一餐飯，你係我哋最緊要嘅核心底氣。核心底氣4個字即刻打動芳姐，佢當場拍板：好，老陳，我同你一齊幹。我養生營養餐工時一定要合理計價。搞定芳姐，我順勢拉攏老強同桂兒。對住鬱鬱寡歡嘅老強，我直接俾出車務任務。樓上陳伯聽日去醫院覆診，冇人送，你幫手跑一趟。老強即時兩眼發光，穩穩當當安全接送之後，聽到街坊一句你揸車最穩陣，腰背都挺直埋，重拾人生價值，主動應承以後隨叫隨到。對住落寞嘅桂兒，我牽頭搞小型健康講座，請佢做主講，一眾老友認真記錄提問，佢即刻重拾專業自信，神采飛揚。就咁，我哋4位平均70幾歲老友喺客廳簡單搞咗個成立儀式，樂鄰互助社正式起步。冇資金，冇排場，但係滿是希望暖意。起步不久就遇上最大危機，首次月度結算時間幣當場炒大鑊。老強話揸車有風有險，要1.2倍折算。芳姐話煮飯工序繁瑣，
貼合慢病忌口要1.5倍。桂兒話醫護關乎生命安全，要2倍先合理。人人覺得自己吃虧，炒到面紅耳赤。我壓住場面，開咗4小時圓桌會議，牽頭將所有服務分成生活勞務、專業技能、情感陪伴3大類，按難度、體力、剛需、風險4層加權核算，最終敲定3方都滿意嘅公道規則。一場爭執反而磨合出團結團隊，互助社徹底扎穩根基。真正暖心考驗係一次深夜突發急症，凌晨2點應急警報突然響起，係桂兒心口劇痛、心絞痛發作。我即刻安撫佢，含服救急藥物，一鍵啟動全員預案。老強3分鐘驅車到位，義工即時調取全套病歷用藥清單，同步通知外地家屬，直接趕往急症室。全程閉環高效，送院及時，資料齊全，醫生都大讚爭分奪秒爭取到黃金救治時間，萬幸冇釀成心梗大禍。桂兒仔女趕到醫院，拉住我哋手含淚多謝，話院假外地常年虧欠，若非互助社連夜馳援，後果不堪設想。呢件事傳遍全村，人人都知我哋唔係閒聊團體，係危難時刻救命嘅安全防護網。從此之後，冇人再計較時間弊多少，個個真心相待，守望相助。之後互助社越做越大，退休水電師傅、園藝阿姨、法律諮詢長者紛紛加入，服務覆蓋水電維修、綠植養護、反詐科普、遺產諮詢、結伴出遊，全方位兜底晚年日常。我每日生活充實熱鬧，清晨賞花散步，日間老友共聚食飯，閒時棋牌學習，獨居卻絕不孤獨，自在又體面。幾年後，移民外地嘅建宏帶住家人返港探親，本來仲想勸我搬院舍跟佢移民，但親眼見到我精神飽滿，統籌社群活動，見到鄰里和睦互助，日日熱鬧安穩，佢當場動容。夜晚佢真心道歉，阿爸，係我以前眼界太窄，我以為花錢先叫養老，原來你親手創出咗更好嘅養老模式，唔使人圈養，唔使人牽掛，自主自在，有人兜底。我真心為你驕傲。聽見仔女理解認可，我多年委屈辛勞，瞬間盡數釋懷。講完故事，我望住眼前嘅林小姐，佢眼底焦慮早已散去，滿心都係希望。我溫和講，所以話晚年唔使慌，唔好將全部希望壓俾仔女，壓俾養老院。趁自己身體健康，頭腦清醒，牽頭抱團，鄰里互助，人人互相守護，人人老有所用，就可以守住安穩體面嘅幸福晚年。送走林小姐，我行到窗邊，夕陽暖光灑滿屋村花園，留下老友各司其職，互相幫手，滿院煙火溫情。呢份鄰里相守嘅安穩底氣，就係我哋基層長者最好嘅晚年歸宿。故事講到呢度，屏幕前各位街坊，你有咩感觸？你會唔會都擔心日後獨居無依？陳伯伯嘅抱團養老有冇啟發到你？歡迎留言分享顧慮同養老心思。覺得故事暖心實用，就點讚轉發俾身邊獨居親友。關注講天講地講半生，聽更多接地氣、有溫度嘅真實人生故事。